多謝晒各位。好，麻煩阿 Doc 留步，同時間咧就係請埋黎展峰同埋曾浩飛上嚟先。做咩你要迎接佢哋兩個？係啊，要迎接佢哋啊。OK， 咁啊，我哋嘅上播歌啦，有呢個啱啱唱過嘅《實現情緒自由》同埋《大鬧雪芳城》啦，咁啊 Andy 啦，黎展峰嘅上播歌在沙洞外等你，宇宙煙火啊，同埋Arvin曾浩飛嘅上播作品有時間的碎片、心之進化藥同埋蝦餃嘅。係呢個時間拉票先啊 ，Doc 先啦，其他媽你唱完拉下票先。希望大家可以投小弟呢一首歌一票，因為呢一首歌咧，除咗我自己之外咧，後邊係背負咗好多人，有我公司啦，特別係我身邊呢兩位師弟同師兄啦，即係佢哋係俾咗好多鼓勵我做呢首歌，因為我好多自我懷疑，即係第一次自己作詞作曲同埋編歌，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哋，大家當投俾佢哋咯。即係其實投俾你就投投俾你就係嘛？冇錯，我包着數喎呢件事。哦，OK。咁蛋啊嘛，滿足3個願望。好，我睇下佢哋可以點樣應付你先，曾浩飛。好啦，你哋投俾佢當投俾我啦。但係咧，但係我最想大家就係聽我嘅歌啫，所以大家希望大家多支持我嘅作品。係，曾浩飛。好啦，仲有今年都有新嘗試嘅黎展峰啦。係大家就當投晒俾我哋，同埋聽晒我哋嘅歌啦。咪最好咧就係聽晒所有嘅歌，我覺得係投自己最喜愛嘅，係啦，最中意嘅歌，同埋希望大家即係將呢份音樂嘅力量去令到佢去陪伴更多人咯。既然係咁樣咧，其實今日咧即係除咗支持之外咧，都係送上祝福噶嘛。佢哋真係好有默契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手上呢一張就係黃定德嘅，佢就係以音樂陪伴大家，同啱啱黎展峰講嘅嘢一樣嘅。果然係因為我就係睄到你嗰個心。呢件事係幾咁有默契，咁係你講先啦，所以不如啱啱講咗你一個啦，係啦，你講下你想送嘅祝福係咩祝福？我想送嘅祝福就係盡自己崗位嘅能力、責任去陪大家咯。係 OK， 所以佢就寫住以音樂陪伴啦咁。好啦，咁不如你啦。我係寫希望我嘅歌聲可以俾到力量大家，係啦。都係同音樂歌聲有關啦。曾浩飛，我係寫我哋會陪住你哋嘅，願平安，係啦。OK， 好温暖嘅每一句説話都係好有力量、好有温度。冇錯，咁既然係咁樣，既然咁有温度，呢個時就交俾黎展峰啦。同樣好有温度嘅歌曲就係《宇宙煙火》。好，呢個俾你，好，唔該晒。